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時間咧嚟到咗4:39啦，外邊係24度。好啦，而家喺邊咧？一睇呢度咁有煙火氣咧，知道啦。我而家咧係喺百靈路嘅路尾啊！嗱，咁咧我哋咧等陣間嚇就會咧沿路一直行啊，咁咧就會去翻我哋細個咧好多回憶嘅地方。過去嗰度睇下啫。咁我就想去呢一個越富啊。唔知道有冇觀眾咧記得越富呢個地方？承載住好多80後啊，我哋呢啲80後嘅一啲叫做童年嘅回憶。嗱，咁我哋嘅路線點行咧？其實咧以前咧就方便好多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可以穿過市一咧直接過去。咁但係咧而家咧市一咧就好似管理嚴格咗啲所以咧就唔知道可唔可以過。咁可能咧我哋會行呢個東風路啦，咁咧再轉翻入去人民路啦，咁樣嘅一個路線嘅。咁就唔行呢個市一醫院穿過去啦。因為咧如果你唔係探病唔係睇病咧，你入醫院嘅話咧，而家咧係比較嚴格㗎。咁喺醫院門口啊，見到啦呢條叫做盤福立交啦，一落嚟成條路冚唪唥咧都係出租車喺度等客嘅。咁市一醫院咧都歷史悠久㗎啦。但係我自己覺得啦，一般般，麻麻地嚇。因為廣州其實咧醫療資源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地富有啦可以講係。我甚至用富厚嚟形容啦，唔係充裕係富有。因為廣州咧有好多喺全世界咧排名都相對靠前比較優秀嘅一啲三甲醫院。咁所以咧點解話廣州醫療資源富有就咁解？喺咁多嘅優秀嘅三甲醫院之中啦，咁你去對比咧，咁就即係平均值太高嘛。咁樣所以就顯得佢咧就普普通通啦。廣州咧而家啲立交橋上面好靚啊，俾大家睇一睇。嗱，求其揾一條人行天橋也好啦，或者係高架也好啦，立交橋也好啦，上面咧啲三角梅咧都開到咧好燦爛㗎嚇。喺廣州咧一個咁獨特嘅城市咧，點解叫花城咧？真係一年四季咧都有花開。而且咧，廣州咧，我哋講話我哋嘅天氣得兩種嘅啫，一種咧叫做夏天，另一種咧叫做準夏天。咁好明顯咧，而家呢種天氣咧屬於準夏天嘅風格啊。點解咁講咧？嗱，有人咧着長袖，有好似我咁噶，着短袖甚至咧有啲人咧着短褲添嘅。咁所以咧就咁獨特嘅氣候咧，咁咧就我哋成日都見到啦，樹咧係常青嘅，特別係我哋週末咧去咗一轉呢一個華南植物園啦，人又好多植物都好多，但係咧樹咧就唔會落葉嘅喎，甚至乎仲有啲三角梅開到好靚嘅喎，好鮮豔。
周圍都係啊。所以咧，最近咧，我哋喺呢一個社交媒體上面咧，成日都講到咧，好多人咧最近嚟講都打卡，就會影各種各樣嘅啲天橋啊，好靚啊咁，條天橋都好靚嘅。我哋已經習慣咗啦，習以為常啦，所以咧就唔覺得好驚豔啦。反而而家咧，你叫我去北京啊，見到呢啲樹葉咧落晒落嚟啦，全部光脫脫嘅啲樹咁我就會覺得好驚豔啊，就會覺得好蒼涼啊，好美啊，好適合影相創作啊。廣州就係咁噶啦，一年四季咧，樹木咧常青，而且咧大嘅樹木咧特別地多。而家呢度咧係呢一個東風西路啊，對面咧係廣州國際金融大廈。亦都係呢個中國銀行嘅，我哋叫做廣東省嘅支行啊，好巴閉嘅喎，省行喎。基本上咧，中國銀行嘅總部啊，廣東省總部應該都喺呢度噶啦。咁你就話巴唔巴閉啦？我記得以前咧呢個國際金融大廈咧，樓上咧其實佢係有餐飲、有住宿㗎，即係有酒店嘅。但係咧後邊咧產業升級咗之後，唔知係咩原因啦，咁就冇咗啦得翻剩翻咧樓下間麥當勞仲喺度。以前嗰度咧有間稻香嘅，我仲記得細個嗰度飲過幾次茶添。跟住咧有親戚朋友咧，如果喺香港翻嚟嘅話咧，其實都係會住喺呢度噶。但係咧就後邊咧改革咗之後咧，即係唔知點解就冇晒啦。又冇咗餐飲啦，又冇咗住宿啦，酒店都冇咗。對面咧係廣醫啊，廣州醫科大學。我哋讀書時候咧，最中意就喺廣醫咧做咩咧？打籃球啊！我哋每逢呢一個週末咧，都會去廣醫打籃球啊！以前咧籃球場咧，係唔收錢嘅。咁咧，我哋就一班僆仔咁啦，走入去打波，咁好開心嘅。呢邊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嘅一啲三角梅開得好燦爛有紅色嘅，有白色嘅。我哋企喺呢個角度觀賞一下先。呢條咧就係廣州最繁忙嘅主幹道之一，東風路。我哋而家喺東風西啦。樓下呢台咧咁細部呢部，我哋叫做寶寶巴士咧，接落嚟咧，佢就會喺廣州咧自動運行噶咯喎。而家咧仲有人喺上邊有安全員喺度坐住嘅，喺度坐陣而且咧唔搭客喺度測試緊。咁等佢成熟咗之後咧，咁就得意啦。呢度咧以後廣州就會坐到無人巴士
喺最繁忙嘅主幹道上面，你會見到咧有一台細細台嘅公交車仔啊，跟住咧上邊咧搭滿咗乘客，但係咧佢冇司機嘅。好啦，我哋馬上要過馬路啊！好啦，咁啊啱啱過對面啦，然後咧我哋睇睇我哋身後嘅呢一個位置咧。以前啊呢度咧係好出名嘅金茂電腦城，唔知道有冇觀眾知道？咁我哋細個咧就好中意過嚟呢度咧行電腦城啊，買遊戲啊。除呢度之外咧，最中意就係中六電腦城。不過咧，電腦城嚟講啊，我自己比較中意呢度，因為咧，我覺得呢度啲商家冇咁奸啊，咁啊啲嘢又平啲。中六咧就啲人奸啲嘅，做生意咧就蠱惑啲。哇！你睇廣州我哋啲橋啊，高架橋啊，光係呢一種花咧都有兩種顏色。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忽略咗一啲咁樣嘅細節啊。細個咧其實係唔係好覺㗎，即係冇發覺到原來廣州咧，一到咗某啲季節咧係咁靚嘅。自從我做呢個頻道之後咧，先發覺原來廣州咧有咁多咁有趣嘅地方啊！包括咧廣州人咧對於生活嘅態度啊，其實咧我之前都唔覺得，原來係即係咁豁達啊，咁既來之則安之啊！咁你可以話我哋包容啦，話可以講難聽啲就話我哋好求其啦，好冇所謂冇要求啦，咁都得啊！其實我哋咧都冇所謂嘅。最緊要係咩？最緊要就係咧，雞要有雞味啊，魚要有魚味啊。廣州人咧最關鍵、最睇重嘅咧就係食啊，對生活嘅質量啊要求非常之高，特別係食呢方面嘅要求非常非常非常高。咁所以咧，我哋都見到廣州咧而家逐步咧就往旅遊城市呢個方向走啦。自然而然咧，喺廣州咧做餐飲咧，變成咗一個好大嘅一個叫做方向啦。變成咗一個主流嘅方向添。其實喺廣州做餐飲都幾慘㗎，因為好捲啊。你可能覺得自己做嘅東西都過得去啦，咁實際上咧唔一定㗎嚇。都係要通過咧街坊對你嘅叫做測試。如果啲街坊話你得你試真係得。廣州人咧都幾嘴刁嘅。OK 啦，馬上咧就行到悅富門口噶啦。咁悅富咧，我好耐之前咧入去睇過一下，咁咧亦都唔介意今日咧再為大家咧轉一圈啊，因為我自己其實都好好奇。悅富咧，其實係佢點樣無啦啦就叫做失去咗佢嘅熱度嘅咧？其實我都唔知啊，無啦啦就淪陷咗啦。有咁好嘅地理位置啊！門口咧就係公交車車站。曾幾何時咧，呢度係我哋講潮流嘅象徵啊！今日咧就帶大家入去懷下舊，入去轉一轉下。
我印象中一樣啊，一樣係咁窄，一樣係咁細一條路，但係咧鋪頭咧嗱，我哋見得到啦，啲鋪頭咧執得七七八八啊，都有開住嘅，但係唔多。曾幾何時咧，旺到連行路都行唔喐嘅越富廣場啊，而家就變成咗咁嘅樣啦。以前越富咧一鋪難求啊，而家咧，唉，真係想揾個人都冇啊，冇人行啊，基本上已經。咁同埋以前咧樓上咧好精彩㗎，而家咧電梯停咗，啊樓下咧亦都唔俾行啦。哇！仲有一部老古董喺度添，磁卡電話，犀利。仲有冇聲？冇聲㗎啦！啊，真係古董嚟喎！嗱，2分鐘行晒，因為冇嘢好行啦。以前咧樓上我哋仲會想上去，因為咧有幾間賣模型嘅、賣高達嘅鋪。後尾咧，我聽講咧啲鋪頭咧都搬走晒啦。咁所以咧，基本上而家咧樓上係吉晒㗎啦。呢度樓下咧就好旺嘅，開咗間，呢間係食海鮮大排檔㗎。就係咁嘅情況啦。越富而家咧咁一片死寂喺裏邊。一片寂靜啦，唉，唔好講得咁難聽啦。曾幾何時啊，隔離咧，即係旺道連隔離呢個位置啊，呢度咧我哋叫越富二期啊。因為它是越富廣場，叫做高葵啊，高葵廣場越富。以前咧叫越富二期。以前旺道咧越富一期咧，啲鋪頭租到爆晒咧。要開埋呢個二期，大家我又睇下呢個二期而家生咩樣㗎啦。而家咧，冚唪唥都係食嘢嘅，我哋睇下，全部餐廳，果然啦。只能夠食嘢啦。哇！呢度個復古場景喎。呢度玩咩㗎？文明觀賞，禁止觸摸。嗱，我又要講一個悖論啦，就係話咧，人哋話二次元係青郊商場嘅最大嘅靈藥啦。但係我咁睇啊，喺越富咧呢件事咧係反過嚟嘅。佢曾經咧都係因為二次元啦、潮流啦呢樣嘢咧而興起嘅。但係咧，點解二次元又做唔到佢嘅救命靈藥咧？反而導致到佢而家咧變成咁嘅樣咧？無論係一期定二期啊，見到咧都係一片蕭條。點解咧？呢個引發咗我哋嘅心思，引發咗我哋嘅真係要由衷去思考下點解。咁啊，越富廣場咧真係喺一瞬間啊，轟然倒下咗。
可能係因為佢產業太老舊吧，佢嘅商業形態太保守吧。曾幾何時嘅狀元坊、悅富廣場齊名啦，廣州最旺最潮嘅兩個地方，而家呢，一個呢大面積嘅空置，一個呢變成咗貨倉。咁所以可想而知啦。其實當年行呢兩個地方嘅人呢，佢仲在世㗎嚇，唔係死咗嚇。我都喺度，我都仲喺度嚇。佢哋仲存在嘅，只不過咧，呢班人去邊度咧？有冇機會可以重振雄風咧？唔知嚇。希望咧有個好嘅商場策劃啦，可以將呢個地方咧重新盤翻活啦。因為其實咧，對於我哋嚟講咧，佢係一份情懷嚟嘅。但係咧，而家變成咗咧冇人行啦，已經。亦都冇人想行入去啦，行入去大家見到咩狀況啦？十室九空，咁所以咧有時間咁計下，大家都會花時間去一啲有內容嘅，係嘛，比較旺嘅，對自己有益嘅地方。講真，唔係因為拍視頻咧，我可能都唔會再行入去噶啦。OK 啦，而家喺度等呢個燈位咧，就同大家講多幾句啦。咁翻嚟呢度咧，接落嚟咧，我哋就會行人民路啦，落花江後路啦。然之後咧，睇完江後路之後咧，我諗今日咧時間亦都差唔多噶啦。但係好奇怪係呢個燈口咧，佢係點都唔變綠色嘅喎，但係咧又冇車過喎，然之後咧有好多人喺度直接咁樣過馬路，我真係諗唔明白呢件事。冇人喎，冇車嘅喎，佢終於轉燈啦！好心呢個咧真係要，我覺得真係要交警咧過嚟檢查一下呢盞燈係咪有問題。呢度寫鹿茸啦，之前我哋都去鹿茸寺睇過啦。咁其實咧呢個範圍之內咧，佢應該都係屬於鹿茸寺嘅呢個社區嘅管轄。上面有好多啲歷史嘅嘢喺度展示咗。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呢度一轉落去咧，就係邊度？就係光孝寺啊！但係咧，你話光孝寺同鹿茸寺之間咧，邊個更重要咧？唔知道大家嘅意見係點啦，都可以喺評論區發揮一下。我哋可以簡單地友好討論一下啦。我覺得咧，各有各嘅叫做歷史價值喺度啦。咁有一句古話叫做咧，未有廣州先有鹿茸嘅，證明咗咧鹿茸寺其實咧佢存在時間更耐啦。咁甚至乎咧，我之前咧細個咧聽老人家講咧就話，鹿茸寺下邊咧係廣州嘅龍脈係因為咧嗰度咧成日會有災害咁導致到廣州咧好唔太平嘅，咁所以咧就起咗個鹿茸寺鎮住佢，所以咧話嗰度咧係廣州嘅命脈所在喎，唔知道係真定假，老人家講㗎。咁但係咧，按照有另外一個説法咧，就話光孝寺咧，咁其實係六祖慧能咧喺呢一度出道㗎嘛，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呢兩種説法咧，對於我嚟講，我都覺得合理嘅，而且咧都係 make sense 㗎，即係。
呢樣嘢係冇話啱錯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哋各自咧都有佢哋嘅歷史嘅價值啊。對廣州嚟講咧，其實都係不可多得嘅一種，我哋叫做歷史嘅瑰寶啊！我哋到咗光孝寺門口啦，已經閉咗寺啦今日。我哋喺門口俾大家睇下啦，可能咁樣好啲。好啦，嗱，咁光孝寺咧係要門票嘅，六榕寺咧係唔使門票嘅。咁所以咧，各位咧就如果翻到嚟廣州啊，能夠睇嘅話咧，我建議都睇晒。兩座寺廟咧，對於廣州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嗱，跟住行落嚟呢度咧，就係呢一個光孝路啦嚇。咁咧友情提醒下，呢度咧好多做生意嘅，咁咧喺路邊咧佢會鬧你話要唔要睇相啊，要唔要幫你指點迷津啊咁嘅。咁我建議咧，如果觀眾翻到嚟行喺呢度咧，就盡量唔好搭理佢哋啊。因為咧好多都係即係揾食嘅嚇，咁但係咧即係呢啲嘢即係講句難聽啲，你聽咗咧好啊好，唔好啊翻鬼佬啊！聽咗自己心裏邊咧，如果唔啱聽唔舒服而且咧佢講得準唔準咧冇數㗎呢件事。咁所以咧風水命理呢啲嘢咧，我哋點講啊？理性對待啦。翻嚟觀光啦，旅遊咧冇問題噶，最緊要係開心。咁就盡量咧唔好俾呢啲嘢咧影響到自己嘅心情。你小朋友怕什麼？要好快長大了。呢度咧好多嘢食，不過咧由細喺度長大咧，就食到厭㗎啦，咁我就冇咩推薦啦。呢度啲美食咧，基本上咧能易手都易晒手㗎啦，都已經唔係我哋細個熟悉嘅味道啦。嗱，譬如話榮生啦，榮生以前咧出晒名㗎啦，做呢一個水蛇粥㗎嘛。咁自從口罩事件之後咧，就冇得食啦嚇，變咗啫煲啊！咁我就有幸咧喺佢變咗之後咧食咗一次，咁咧就發覺咧就唔係嗰回事啊！唉，真係一言難盡啊！都算鬼數啦，我建議大家咧唔好試啦嚇。OK 啦，咁咧提前同大家咧就又賣下廣告先啦。視頻咧我睇到時間差唔多，咁如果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訂閱啦。你哋嘅支持對我嚟講非常重要嘅，尤為重要應該講。咁如果大家咧中意我頻道咧，亦都可以咧話俾我知，你係想睇下廣州嘅邊個地方，最近係咩樣嘅？你留言話俾我知咧，我都會盡量安排。呢個係光孝堂啊，基督教光孝堂。好靚嘅一個聖誕裝飾咧，已經整好咗㗎啦。OK，咁後續嚟講咧，如果想去邊度睇，都記得留言話俾我知，我都會盡量啦，盡快安排嘅。咁如果中意個視頻咧，記得點個 like， 然後咧轉發俾你身邊朋友一齊去分享。咁我哋今日咧暫時睇咁多，下期啊千祈唔好錯過，仲有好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嘅。我哋下期再見啦〜
拜拜。